100-200萬就可以買珠海華發嘅別墅啊，而且咧有精裝有毛坯，任你哋發揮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咗華發呢一套別墅咧，都算 OK 噶，面積啊、景觀，總共咧係有4層嘅喎。我哋先入嚟睇下呢度，呢度咧就係入門處一個花園，可以喺呢度種棵你哋自己中意嘅樹。咁呢度咧係連接翻我哋後花園嘅一條路，我哋等陣先睇下。首先呢度咧係入門處，做咗一個子母門嘅設計。第一間房肯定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長輩房喺1樓會舒服啲嘅。咁我哋先睇下佢嘅客廳，可以見到呢度咧客廳係做咗一個抬高嘅設計啊，空間會大好多啊。咁呢度咧係我哋一個大門，可以見到佢係連接翻我哋啱先入後花園嘅嗰條路。呢度咧係餐廳嘅位置，最好咧就擺張圓台，空間會大啲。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啦。我哋睇下佢嘅廚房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種風格咧，可以按照呢種風格嚟裝修嘅。L 字形嘅設計，外邊咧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啦，可以同你啲姊妹喺度飲下茶、嘆咖啡都完全冇問題。我哋一齊上去2樓睇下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啦。咁呢度咧係休息區嚟嘅。我哋先睇我哋嘅一個第一間房。呢度咧衣櫃嘅位置超大嘅玻璃窗，呢度咧可以整為一個兒童房，其實可以擺2張床，空間咧係完全夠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衞生間。我哋睇下佢嘅主人房，主人房超大嘅落地玻璃窗設計啊！可以見到我哋嘅陽台啦，呢度咧擺張2米嘅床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仲做咗一個衣帽間同埋我哋嘅超大嘅廁所，仲可以整埋一個浴缸啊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3樓睇下，上到嚟咧就係一個陽台啦。咁呢度咧晚上喺度 BBQ 啊，或者係做餐廳啊、食飯啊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仲有洗手啊、切菜嘅位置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3層嘅位置啦。我哋而家咧一齊落去負1睇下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負1樓嘅位置啦，可以睇到呢度嘅客廳同樣都係抬高咗嘅一個設計啦，會更加大少少，可以作為一個私人嘅會客廳、私人影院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負1樓嘅一個私人花園啦，採光井嚟嘅。咁呢邊咧可以作為一個吧台嘅設計，或者係你想點就點啦，反正空間咧係幾大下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呢度咧仲有一個空間可以作為一個飲茶嘅地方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